伙計，嚟，蘇師傅埋單啊！蘇師傅食嘢使乜埋單啊？請都請唔到啦。唔得噶，我蘇乞兒成日咁樣食法，點好意思啊？好啦好啦，咁咪賒住先吓。伙計啊！你行住！你係蘇乞兒，好話啦，我蘇乞兒行不改名，坐不改姓。咁埋咗單先。點解？而家唔埋，呢世都冇機會埋。久聞佛山蘇乞兒嘅罪法先威震兩廣，我創就千罪用專城難下，向你討教，押把罪權一分高低。哎呀，老友，我唔係蘇乞兒啊，我姓蘇，叫蘇乞兒，扮蘇乞兒搵食㗎咋。你係蘇乞兒，我要殺；你扮蘇乞兒，我都要殺。寧可殺錯，不可放過。整翻粒先。又偷食，嗰邊有2碗啊！快啲送啦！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咁耐㗎，係咪做生意㗎？嚟啦！哎呀，耐唔耐啲啊？好彩唔捨得。啊，呢度2碗係嘛？低啊！靚仔，過嚟。哦，有咩要啊，生？喂，你睇下咩嚟㗎？雲吞麵嚟㗎。你睇真啲。豆豉嚟啫嘛。啊？金金地幾好味啊！喂，呢碗仲多豆豉啊！睇真啊！乜成兜啊？喂，唔該你食埋佢啦。咁啊，豆豉食得多會眼蒙嘅，不如我同你哋2個換個碗啊！點知換個碗咁簡單啊？俾啲烏蠅撈面下縮炭，我要你賠錢。幾隻烏蠅就要賠錢，你咪好易發？仲駁罪添係嘛？你更5行業打啊！喂，唔關我事㗎，你哋打我咋？哎呀，死靚仔，整蠱阿叔添嘛！好，俾啲雞拳你彈下。阿拳，
400蚊雞你又啄錯啦！雞同鴨講。今日我劏雞殺鴨，好嘢！真係好嘢，我整多味俾你嘆下。乜嘢咧，老闆？炒魷魚啊！睇啦，好靚啊！係點買啊？老伯，裝滿晒啦，成為6個先啦。好啦，野屎！你條死老鹹蟲啊！整大我個妹個肚，想整元鬆啊！我整大個肚？喂，大姑娘，你有冇認錯人啊？拜一杯我都認得你㗎啦，我仲記得你個籮柚度有粒紅字添噃。咁點解我唔知？唔認就剝咗你條褲，驗明正身，睇下有冇紅字。喂，剝剝啦！剝啦！摸啊，快啲摸！嗱，你唔剝即係認啦！摸啊喂，大姑娘，你即係夾硬監我食死你！死貓。貓你又冇食，不過你食咗我隻豬啫。哎呀，阿妹，你真係陀衰家啦！未家就先大肚，做大佬嘅成日都見你大眼識人。而家呢個死老嘢啊，唔肯認數，咁你點做人啊？啊！咁我死咗我個做人啦！阿妹啊，阿妹，你唔好死啦！想撇係嘛？俾翻啲錢我先。喂，你唔好阻頭阻勢啊！如果我妹有咩3長兩短啊，我為你試問。佢唔死得嘅。點解啊？如果你唔俾翻啲錢我，就為你試問。俾嚟，俾唔俾啊？喂，你要停手咯！傻仔，佢搶咗我啲錢啊！老爺，你整大人哋個肚啊，賠翻啲錢俾人好應該啊！哎呀，你睜大隻眼睇下，我全身毛都白晒，又點會整大個女仔嘅肚啊？咁又唔出奇喎，我聽人哋講啊，老蚌都會生珠啦。哎呀，你啊真係懵仔啊！你老母生隻雞蛋多過生你啊！哎呀，話我老母添係嘛，等我教訓你個老鹹蟲啊！哎呀你個死老鬼啊，拳頭都幾勁噶喎！呢次我唔留手啊！我刮醒你知啦！親仔，醒唔醒啲做人啊？喂，今日我還錢啊嘛，再唔還啊，我唔客氣㗎。蘇乞兒爭你嘅錢，關我咩事啊？父債子還，夫借妻還，你係個老婆啊，我唔追你，追邊個啊？咁到底爭你幾多錢啊？2年前蘇乞兒借咗5個大洋，5日一細釘，10日一大釘，息加息，利搭利，大釘加細釘，
本利合共就400大元毛令。哇，咁你咪好過去搶？啊，乜去搶啊？要落本噶嘛？我話俾你聽啊，老公債就老公還，老婆唔還當好閒，錢就冇啦，人就有個，你要唔要啊？老壓壓，買老舉債都唔值錢啦！哎呀，你個老健婆啊，居然喐手打人喎！你都未試過。喂呀！哎呀！你嘅四八婆啊，都唔係嘢少喎！你答你啦！你精嘅啊，即刻同我躝！我收唔到呢筆爛帳啊！我死都唔走！你而家個頭就識大釘加細釘啦！而家仲爭你幾多啊？算無數，算無數啊！躝！多謝，多謝。咪行住！本利都無歸啊！係啊！哇，老婆，你想謀殺親夫啊？哦，你捨得翻嚟啦咩？不如歸，不如歸啊！哇！你癲咗啊！無端端喐手喐腳打我啊！無端端，你出咗門咁耐，音訊全無，你當我死㗎？抵唔抵打？抵打，抵打！哇！打爛啲嘢要錢買㗎。哼！你知道好啦，響外邊又賒又借，搞到啲債主日日上門追債，留翻啲蘇州屎俾我嘆，抵唔抵打？抵打，抵打！抵打就打！哎呀！喂，掃把打我衰3年㗎！老人怕姜怕你啊！哎呦！你喺外邊就風流快活，大杯酒大塊肉，一個先都冇寄翻嚟。我啊喺屋企捱番薯，抵唔抵打？唔抵打！放手啊！放低我啊！放你啊！打！貨車都有錢寄翻嚟，使乜要你捱番薯啊？捱番薯！死老鬼啊！你停手咯！喂又係你啊！又係你！哎呀，你蝦我老母係嘛？唔好打，冇大冇細，叫阿爸。咩話？老豆？叫啦嘛！阿爸，閘住，唔好見親有鬚就叫老豆。哦，我明啦，你係梗係整頂綠咩啊？哦，你思疑我整頂綠帽嚟戴係咪啊？你黐咗線咩死老鬼？佢係我契仔嚟㗎。啊，契仔啊！唉，你睇佢薯頭薯腦懵口懵面，你認契仔都認佢醒啲㗎。菜，佢忠厚老實啫嘛。啊，係啦，你頭先咪話有錢寄翻嚟嘅？係呀，我託廣東信託錢莊寄翻嚟㗎。你響度發噏風啊！我一個仙都冇收到啊！哦，冇收到？嗯。
你放心，你啲錢我袋落袋，我好快就同你回到去噶啦。係住好啊！我最怕俾人托水龍噶。唉，我最中意嗰啲托水龍嘅人。咩話？嚟做我嘅拳頭燈啊！哦，咁我放心啊。唉，你放心啦，好行啊，好行。我走先啊。好行噶，唔送啦，老陳，多謝晒。四合二啊！過住，我呢度唔係善堂，就算有錢都冇得派。睇住，我哋唔係嚟乞錢啊，我哋嚟揾你老闆有錢銀交易噶。咁咪即係有幫襯？係啊，在下就係呢間錢莊嘅老闆莫洛托。哦，你就莫聲。唔使客氣，叫我老托得啦。我哋廣東信託嘅錢莊係你哋大眾街坊嘅錢莊，邊度有街坊，我哋邊度就有行。信我哋就托到底，絕唔係話談口爽。1毫幾分唔嫌少，10蚊8蚊就托到你房。你唔使咁囉嗦，我正想揾你嚟幫忙。回水啊！回水？我老大喺江門托你哋錢莊匯錢翻嚟，點解收唔到㗎？係啊，老托，梗係你落咗格托水龍咧。喂，嘢可以亂食，說話唔可以亂講啊！你睇下我頭上戴嘅、身上掛嘅、手上戴嘅、牙上上嘅，咁大間錢莊，我會呃你錢？哎呀，講出嚟都冇人信啊！冇人信？嗱，有單有據啊！樹咩？我哋堂堂正正噶喎。錢銀嘅嘢都係密密實實啲好，我哋入去傾啊！請，你哦，賴債禪師，冇錯啦。嗱，呢幾件嘢呢，就係我哋托派嘅鎮散之寶。瞞埋你啫嘛。錯咯，你唔好蟹笑佢哋啊！佢哋大有來頭噶。嗱，左邊呢件呢就叫做左五環，右邊呢件呢就叫做右五環，中間嗰個咧？緊要咯！中間呢個咧就叫做中都唔還，要我還錢都幾簡單。嗱，我呢度有3支令旗，第1支叫做還錢冇丁期，第2支叫做還錢冇限期，第3支叫做寥寥無期。哇，發爛渣添啊！你唔還打到你還。我托，你啲咩功夫啊？托功。等我嚟嚟。唔好丟架吓。褲袖，我老虎都要托。我托手踭，我托下巴，我又托，又托，托到你盡。我托你上神台，俾我托到飄飄然咧，老豆唔掂啊！唔係老豆唔掂，係你唔掂。掂，你哋2個都掂。
不過係打啲唔入嚟就打橫出去嘅。你打到我嘔飯，我算啦，搏得㗎嘛。係喎，我哎呦，壞難！呢啲就係當正月寄翻嚟嘅錢啦。唔係你財就融入你袋，呢啲當3月清明寄翻來咯。攞翻你端錢啊！正斗啫喎！哎呀，我條鏈咧，哎呀冇咗喺呢度啊！財歸財佬，哎呀，哎呀，神啊，你打救我啊！係好彩我撳得快，撳啦，撳啦！痛啊！哎呦啊！你同我都紅卜卜啊！我錯嘅，天王台啊！坐啦！我真係老鼠頭啊！真晒啊！哎呀，12萬！哎呀，唔嚟啊！老豆啊，飲杯茶。啊！嗰個莫老托啲功夫都幾犀利喎。唔係犀利，係你渣啫。知唔係？如果老豆肯教我功夫啊，咁我咪唔渣咯。教你乜嘢啊？醉拳咯。醉拳？睇你又蠢又鈍，天分低，資質差，你想學醉拳？你梗係食懵咗你咯。咩啊？阿媽教我打醉拳都話我得啊。阿蒙啊，你咪耍幾招我教你嗰啲醉拳俾老豆睇下啦。哦。唔難得，冇難度。哎呀，跌眼啦！呢啲醉拳啊，叫我打都打唔翻啊！弊阿婆，你啊真係教之有方。唔使講咁多啦，你肯又要教，唔肯又要教，呢個徒弟啊，你收緊噶啦。哼，咁硬嚟都有噶。直情懵晒晒，想跟我學醉拳，發你個夢啊！我不如送人。伙計啊，埋單啊！同我整多條魚。嚟。剩埋一個2毫半啦。哇，咁貴啊！有冇計錯數啊？冇計錯嘅，計埋嗰邊嗰台嘛。老豆。仲喺度做咩啊？阿媽話你好蠱惑，叫我跟住你嘅。好，你坐一陣先，我去小嗰邊。哦。懵滯想跟住我借尿遁，等你等餐飽㗎。
老豆，你想借尿遁撇甩我啊？乜撇聲啊！你快啲叫你阿媽嚟，我喺度等佢飲茶。哦，老豆，你唔走得噶，阿媽叫我跟你學醉拳嘅。學醉拳好辛苦噶。老豆，我唔怕辛苦噶。你真唔怕辛苦？唔怕，我好捱得苦噶。好，我教你。嗱，我而家教你醉拳嘅絕招，叫做天旋地轉。我好叻仔噶，好快上手噶。好，你準備啊！係啊，好拳，開吧。左手出拳，揮手，左手揸右耳，右手穿上指天，篤地。向右轉。轉快啲，快啲啊！仲要快。得啦，唔使轉啦。你行過嚟，執起隻杯。而家係咪天旋地轉啊？係啊，天旋地轉啊！老豆，我好攰啊！好攰，好攰就落嚟啦。哎呀，攞命咩？老豆，我啲功夫練得好唔好啊？好難。咁幾時教我開拳啊？3日啊，咁咪好快？3年啊！仲要等3年啊！練馬步1年，打樁手1年，你啊比人笨啲，加多1年，咁咪就3年咯。阿毛，飲杯酒先。我唔飲得酒噶，飲一啖咋，我就慣低噶啦。唔飲得噶，唔飲得。你想學醉拳，一定要學飲酒。又唔係毒藥，飲啦！唔識飲咪就唔識飲啦，飲啲啲啫就即刻慣低啦。正懵仔啊！你自己都唔睇下自己嘅貓樣，
以為有老太婆同你撐腰，我就會教你功夫啊！想創你嘅心啦！你啊，又蠢又笨，天分又低，仲話想跟我學醉拳？你唔使旨意都得啦！你以為我日日教你功夫？其實俾我整蠱咗你，你自己都唔知啊，懵仔！我而家日日當你馬騮咁嚟玩，我睇你仲跟唔跟我學醉拳？我咁早就出去練功，點解唔見咗我隻鞋嘅？阿爹，我係一個無父無母嘅孤兒，全靠阿媽收留我，認咗我做仔，我十分高興，我唔會忘記。我十分喜歡學武功，阿媽話等你翻嚟跟你學醉拳，我終於等到你翻嚟。想唔到阿爹唔收我做徒弟，我知我又笨又蠢，天分又低。阿爹你又討厭我，我都係走咯，免治阿爹勞氣，唔再煩你。阿媽叫你多啲翻去，掃夢想。死老鬼，個仔跟住你噶嘛，而家唔見咗，你反而嚟問我？唉，白爺婆，我唔問你，又問邊個啊？你問我，咁我又問邊個喎？哎呀，呢個衰仔，佢到底去咗邊度咧？外邊嗰條撈鬆佬都收鋪啦，仲唔肯埋單走，喺度賴死。有咩辦法啫？人哋唔肯走。喂，啊，不如你去拏佢走啊！我唔掂嘅。得噶，你惡啲嚇下佢。唔得嘅咧。得嘅咧。唔得。唉，你惡啲，佢就走噶啦。去啦。係啊，惡啲，惡啲。老友，你食飽未啊？我哋夠鐘賣鬼啦，仲想食埋宵夜啊？我哋唔做夜市噶，係咪唔識聽廣東話啊？唔睬都鬧啊！埋單啊！成為細佬，你講得太多啦。老伯，今日我哋已經收鋪啦，聽日再嚟過啊！哎呀，師傅，掌櫃，同你打聽一個人，呢度有個叫蘇乞兒嘅，你識唔識佢？哦，你揾蘇乞兒啊？呢度啊，連細路仔都識得佢噶。哦，咁巴閉，佢啲功夫啊，好犀利噶。咁你知唔知佢而家喺邊處？佢呢個人啊，食無時候，分無竇口。佢揾你就容易啊，你揾佢咧就難咯。你揾得佢咁急，究竟有咩事呢？係咪想跟佢學醉拳啊？臨老學吹打，早幾年就差唔多。山中無老虎，馬騮稱大王，佢都未試過我千醉翁不醉拳嘅厲害。醉拳掌櫃，吓？同我開2間房，
哦，好。仲有，同我訂定一副棺材，送俾蘇哈伊。玉神玉勢生失乸咩？伙計，同我倒盤水嚟。伙計，倒水？我同你倒水嘅咩？倒水揾四婆啦！靚仔，你都幾翹口慘手㗎噃。未算。喂，乜你哋訂咗副4塊半咩？點啊？慳唔慳俾啲啊？你講咩話？我係話你2個人瞓一副棺材，逼唔逼啲啊？咁呢副棺材就俾你瞓先啦。醉拳？驚啊你！蘇乞兒係你咩人？我叫做老豆，佢又唔認我做仔，我拜佢做師傅，佢又唔收我做徒弟。條數計唔掂啊咧！我唔理你咩師傅徒弟，老豆共仔，蘇乞兒喺邊度？哦，你問啱人啦。不過我唔話俾你知，等你心思思。你唔講，我有辦法叫你講嘅。放馬過嚟咩一樣嘅？細路睇真啲啊，唔同噶。呂洞賓醉酒醍醐力千骨，咁擺啊，酒都瀉晒啦。係喎。學人打醉拳添。哇！唔同啊咧，啲人敬酒，唔使敬啦，留翻你自己飲把啦。哎呀！你啲醉拳係咪乸教㗎？軟手軟腳嘅，唔夠打都要打咗半先㗎啦！蘇乞兒喺邊度？好講啦喎！你都幾硬頸嚇？你講我就放咗你，就算你打死我都唔講㗎啦！放佢走。師傅。哎呀！師傅，唔放佢走，點引導蘇哈伊出嚟？
蘇師傅，久候多時啦。閣下就係、滄州千歲翁。蘇陽，明月幾時有？把酒問青天。醉翁自斟自飲，好雅興噃。蘇師傅，你可以同我共圖一醉。好，有酒飲，我一定奉陪。敬你一杯。唉，高粱喎，好酒，先飲為敬。多謝晒咯。行家一出手，便知有沒有，佩服。唉，失禮晒啊！估唔到我幾十歲人仲有翻啲腰力啊！你老人家保重。多謝晒。唔好意思啊，喧賓奪主。最終我回敬你一杯。唔使客氣，客氣我就唔嚟。唔敢當。勸君莫拒杯。咁就性情難決啦。人生得意須盡歡，或是跟進空對月。青天有月來幾時？我今停杯一問之。飲得就唔好嘥咗佢。醉翁，穿州過省，千里南下，唔只要我蘇乞兒陪你飲酒咁簡單啩？久聞蘇師傅嘅醉拳以樽化境，我千某人好想開下眼界。雕蟲小技好渣噶咋？不過我又好彩喎，我未輸過噶。你哋廣東人好似有句俗語叫做未見過大蛇屙尿喎，係唔係？嚟，萬事不如杯在手，蘇師傅。請。咁我恭敬不如從命咯。真係酒逢知己千杯少，話不投機半句多。敬酒唔飲飲罰酒。醉翁之意不在酒。鬧送佬咁唔好老髀做乜嘢啊？你嘥晒我啲三邊酒，仲慘過攞我條老命啊！
嘿嘿，大家都冇得過癮啦。曹國舅，先人敬酒鎖後扣。空中卧雲醉八仙啊！羅漢獻酒。南彩和單提敬酒攔腰破，跟佢獻酒。張果老醉酒拋杯踢連環啊！醉翁，今日你總算大開眼界啦啩？蘇師傅果然名不虛傳。嘿嘿，未算。看中你跌無抱情，鬥心頂。醉螳螂，螳螂醉酒報根事。蘇師傅有失斯文喎。追捕螳螂撩陰腿。呢次你冇咁好彩噶啦，撞到我千醉翁，你輸緊噶啦。何仙姑彈腰獻酒，最當寶啊！猜過嚟！哎呀，我閉15啊！女人拳唔使得噶啦。攞命咪你！人生有酒須當醉，一滴何曾到九處。
老豆，你醒啦？老豆，老爺，你見點啊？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做乜嘢？你瞓咗幾日幾夜啦？切，我瞓過籠啫嘛，冇事嘅。幾十歲人俾人打到攤攤腰，你仲咁硬頸做咩喎？阿蒙啊，快啲去執劑藥翻嚟啦！哦，咁快趕翻嚟送終咩？病入膏肓，藥石無力。究竟係人定係鬼啊？人嚇人冇用醫嘅喎。你話我係人就人，鬼就鬼，不過人人都叫我做病鬼。你個廢路鬼啊！唔係病懵咗，梗係黐線啊！瞓喺個棺材度嚇人。喂，你都快啲俾翻包藥我咯喺我隻腳度。你真係我都啱死吧？你死你賤，包藥要錢買嘅喎。喂！你個死病壞啊！唔係睇見你就釘就釘，我早就對你唔客氣啦！攞翻包藥嚟，我咪俾翻你咯。邊度有啊？喺右邊。右邊、左邊、右邊，冇嘅。喺我右邊，咪即係喺你左邊。我嘅左邊啊，係噃，算你識路，等你捱多幾年命啦！哼！死命鬼，你好快啲躝出嚟咯！躝出嚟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唔通真係釘咗蓋？乜你成日咁嚇人㗎？細佬，就算揾人都唔使踢我張大床噶。點知踢啊！我想一把火燒咗佢添啊！我問你啦，邊個換咗我包藥啊？係咪想毒死我老豆啊？咁你老豆掛咗未啊？掛就未掛，不過佢食藥之前係咪又屙又瀉呢？係啊，佢飲咗碗藥之後係咪揸實拳頭就瞓着咗呢？係啊，就係咁啦。係就冇事啦。
翻嚟啦。咪住，而家冇事啫，點知第日有冇事㗎？有事先至揾我啦。啊！如果等佢瓜咗老襯至揾你啊，遲唔遲啲啊？唔遲，到時我咪蝕底啲做你老豆咯。橫掂你有數就認老豆。嚇！豈有此理，死病鬼啊！舊數未清，仲想攞我便宜，你都係打死多我病死㗎啦！你想攞我殘命噃？後生仔火氣咁盛，好易傷肝㗎。你默默浮動，虛火旺盛。你六脈不和，氣虛血弱啊！頭輕輕，眼白白，離胎發白，認真實際啊，細佬！細佬，病向淺中醫，如果唔係就冇得掹噶啦！你都冇我咁壯啊！棺材佬就話你壯啦！我猜。哎呀！我嗰條腰啊！唔使驚，我包醫腎虛腰痛。哎呀！我個頭好痛啊！頭痛？搖頭擺腦去心火。哎呀！我嗰條頸梗啊！哎呀，梗晒啊！送翻。細佬，你仲有邊度唔舒服？等我整隻十全大補劑嚟嘆下啦。我冇邊度唔舒服，不過條氣唔順啫。冚咗佢。我病君嘅十全大補劑，補中益氣，你條氣順晒啦。病君，哦，我知啦。阿媽時時提起江湖四怪，書卜病酒，你就係其中嘅病君啊！我睇你呢世仔最聰明就係呢次啦。病君啊，咁我咪要叫你做師叔？早就要啦，不過而家都未遲。師叔啊，江湖上傳聞你哋四怪好犀利㗎喎，係咪自己車㗎？車？獨輪車、黃包車咁易車啊！我哋師兄弟四人身懷絕學，書卜病酒各有所長。輸聲，想贏都幾難。傻仔。哦，乜冇輸嘅？心境明澈而觀書，凝神念氣思至誠，力運五指。碗聚千斤，拔走龍蛇，鐵畫銀鈎，都幾好上玩。樓梢頭，哎呀，人約黃昏後。哎呀，咁就唔好玩咯。行八卦，搭陰陽，主吉凶，定和風。
犀利，幾乎冇後腹未算，呢啲不過係皮毛啫。喎。咁酒又點啊？酒咪你個噏耷老豆咯，佢嗜酒如命，捧住個葫蘆呢度去嗰度去，以為自己嘅醉八仙獨步武林。師叔啊，咁四貴之中邊個最好嘢啊？梗係你老豆啦，第一啊？番鬼佬睇磅，點解啊？由尾數上嚟，哦，書卜病酒排都排第尾啦。咁又係喎，唔怪得佢唔夠千醉翁打啦。醉拳本分南北，其形有異，其理相通。北醉拳以滄州千醉翁為表者，此人生性奸狡，佢以醉拳身法，暗藏螳螂刁手為殺將。千醉翁嘅醉步螳螂以雕鈎彩柳黏貼靠，為殺將。佢嘅螳螂手雖然犀利，但係一遇着我嘅探墨手，手見手就冇掟走。探墨手，病拳嘅探、扣、拿、縫、閉五種變化，招式綿綿不絕，生生不息。同佢有得玩嘅。咁你教我病拳得唔得啊？你啊，我都知冇乜機會噶啦，老豆時時都話我又蠢又鈍，天分又低。你又唔使閉翳喎，我專醫先天不足，後天失調。咁你真係肯教我咯？不過千祈唔好話俾你老豆知喎。辛苦就唞下啦。唔辛苦。好嘢，隔夜風爐你都吹得着。師叔啊，啲藥煲好啦。第啲我要針藥啦。第啲。師叔啊，我唔夠氣啊。你要同你老豆出翻頭嚟，就要練氣。哎呀！師叔啊，咁多豆腐，今日整魚丸豆腐羹啊？食懵你啊！接住。嘥唔嘥啲啊？接得住就唔嘥啦。爛晒！你識得接就唔會爛啦。貪鬼食豆腐咩？豆腐咁腍點接啊？咁叻你接俾我睇啊！
要接住豆腐鹽蘭，就必須要將柔勁、巧勁合二為一，方能收發自如。呢鑊真係食豆腐羹啊！照做。哦，嚟啦！哎呦！你以為用死力就得噶啦？掹釘要用剛勁同疾勁。剛勁、疾勁。精神內藏，貌似病。以神益氣。以氣化勁，力發丹田。點解啲豆腐咁臭嘅？臭豆腐嚟噶嘛？
作死啊你！嚟，同你練下螳螂拳。冇你咁得閒啊！一日掂幾廿輪，仲未俾人打夠咩？林老學吹打，自己練。咪行住！哼！呢排成日早出晚歸，拉去邊度啊？過嚟，行過嚟。咩事啊？哼，咪話我唔教你嘢吓，試下我啲螳螂拳啦！哼！顧住整爛本書啊！我去幫阿媽開飯啦。果然係你個死病鬼喺度搞震。唉，蘇師傅，上次俾你借火遁走甩咗，哼！睇你今日仲走去邊？走？我使乜要走啊？你啲醉螳螂我摸清晒啦，即管放馬過嚟。哼！聞到棺材香仲咁牙擦，好，有你老婆同埋仔嚟陪葬，你都算有科。哦，你揾邊個啊？你梗係包收爛帳㗎啦！我唔係嚟收爛帳，我係嚟收買人命。收邊個？蘇乞兒又好，佢個仔都得。靚仔想收買人命添啊！唔知你夠唔夠斤兩噃？你真係好打得嘅啫，夠唔夠斤兩錢我點知？靚仔有咩本事就使出嚟啦！我3招就攞你命，丹鳳照樣，哇！而家你囉柚潮人就真，回風潑水，哇！打到你一頭霧水咧！第3招奪命槍，
唔係喐手啊！原來係你，恰到上門添啊！係又點啊？你唔嚟揾我，我都想揾你啊！阿蒙，你識得佢嘅咩？點止識啊？化灰都認得佢啦！我同老豆就俾佢打到攤攤腰噶啦！上次唔係我師傅拉住啊，你仲食得廣東米咩？撈餸仔，今時唔同往日啦！你醒定啲啊！小心啲啊！怕佢有我，當你豆腐咁接啦！小心啲啊！我啲槍法唔係好準嘅咋。同你睇下塊面啊！好就隻鞋頂住，唔係喉都穿啊！打到你隻狗咁咧！你唔好咁得戚，有本事就殺我啦！我師傅搞掂你老豆走嚟揾你噶啦！啊，老豆？蘇師傅，呢副棺材啱晒你啊！醉貓，全靠我救咗你條命啊！哼，死病鬼！我使乜理你下事？你驚我唔夠人打要你救啊？蘇師傅，幾時揾咗個幫手啊？呢層你放心，君子動口不動手，我唔會幫住佢嘅。我從來唔使人幫我手嘅。唔關我事噶。醉貓，因住佢嘅醉步螳螂穿心腿。使乜你教我啊？你驚我唔識啊？係咪咧？唔聽我講啊！食豬紅屙黑屎，即刻就見功啦！醉貓用最後一招啦！邊一招啊？走為上將。死啊你！老豆，你冇事啊嘛？嗰條白兔又蝦你啊？冇事。醉貓，我徒弟嚟咗，你執翻條命啊！係啊，等我教訓佢，同你出翻啖氣。唉，你嫌命長咩？老豆都唔夠佢打，你咪賺得送死，走啦，走啦！哼，靚仔，你唔夠我徒弟打，仲想嚟揾我啊？好，我就仁慈啲，送你哋兩父子上西天。你同我定，你認唔認得啲槍係邊個㗎？你個徒弟啊，俾我打到攤攤腰，醫翻都嘥藥費啊！唉，徒弟唔好丟我架，露兩對散手俾啲老豆睇下。師叔，我辦事，你放心。手黐手冇掟走咧。攤麥手。
啊！醉漢撇步，哎呦，我條腰都有啲酸痛啊！哎呀！你打啱咗啦，就係呢度酸痛啊！你打到我條神經線啊！俾我打到頭危眼花咧，等我同你睇命啦！頭痛醫頭。腳痛醫腳啊！肚痛啊！等我同你搞下長生啦！心痛啊！等我同你聽下心臟啦！咦？個心唔跳嘅？手嚟啊！跟住啊，佢又出個窿追螳螂啊！哦，螳螂都當佢草蜢啊！哎呀，我一早就話你知噶啦，你嚟賺啲送死㗎，不聽老人言，蝕底在眼前啦！而家係螳螂一係草莽啊！人都狂肆無忌憚，馬都無疆收亦難。你教佢啲多餘，總之人蠢都冇藥醫㗎。
喂，你做咩啊？我係你老豆嚟㗎，你唔認得啊？老豆嚟㗎。哇！呢鑊真係仔打老豆。